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Sam Sam 岑志勇啊。今集打两只股份上嚟，请大家慢慢收睇啦。我谂第一只股份想同大家讲咧，就系广华智慧能源啦，编号1083。咁啊，广华智慧能源咧，主要业务咧就喺中国销售同埋经营咧管道燃气啦，包括提供管道燃气啦、燃气管网嘅建设啦、经营城市管道嘅气网啦。經營燃氣汽車加油站啦，同埋銷售氣體相關嘅用具嘅。咁集團咧喺2021財年咧，整體嘅燃氣銷售量咧增加21%，去到145.79億嘅立方米，營業額升咗34%，去到171.25億港元嘅。咁啊，公司嘅股東應佔入嚟咧就上升咗11%，去到16.12億嘅港元啦。咁啊，截到2021年底啦，咁啊，集團喺全國23個省啊、直轄市啊、自治區咧，成立咗超過240個項目噶啦。咁啊，業務咧覆蓋咗城市燃氣啦、再生能源等等嘅。咁集團咧早前咧以人民幣2300萬元咧收購一個叫瑞安國華港嘅49% 嘅權益啦。咁主要從事咧就係管道燃氣嘅業務啦，包括天然氣嘅業務啦。咁啊，投資喺加氣站等嘅項目啦，燃氣相關嘅技術服務同埋銷售安裝同埋維修一啲管道嘅配件啦，燃氣具或者灶具等等嘅。咁由於咧呢個安國華港其實一直都有個盈利啦，咁加上咧安國市當地嘅地產咧正喺度穩步發展啦，咁未來咧都有一個發展嘅潛力喺度嘅。咁啊，收購事項咧將可以令到集團咧進一步喺呢個安國市當地嘅地產咧。可以咧持續發展啦，咁啊帶嚟一啲經濟回報嘅。咁啊集團個股價近日都向好啊，升穿咗20天線嘅啦。咁同埋咧喺金融科技系統裏面咧出咗啲信號啦。咁市盈率大概9.872倍啦，周息率3.659%啊。咁佢市盈率咧喺同業之中咧，其實處於一個中間水平啦。如果我哋用一個12倍市盈率嚟估值咧，咁大概目標價咧4.98。咁去到4月27日咧，跌到去3.41之後咧，有啲反彈出現咗。咁啊，最近啊個股價咧亦都上翻10天、20天同埋50天線啊，大概喺4蚊水平有增持啦。好啦，咁啊下一隻想同大家講咧，就周大福編號1929啦。咁啊，周大福咧主要咧就係用一個周大福品牌啦，從事設計、製作、銷售珠寶同埋鐘錶產品嘅業務嘅。咁集團喺2022財年嘅營業額咧增加咗41%，去到989.38億港元啦。咁主要咧就係因為黃金首飾嘅需求增加啦，同埋內地一啲零售網嘅擴張咧所帶動嘅。諗下毛利增加11.3%去到223.4億嘅港元啦。咁但係經調整嘅毛利率咧下跌480個點子咧。去到23.4%，原因咧就係批發業務啦，同埋黃金珠寶啦，同埋產品嘅銷售咧佔比上升咗嘅。咁啊，期內主要嘅經營日利咧大概4.2億嘅港元啦。咁由於所收取嘅政府補貼咧較2021財年減少啊，咁咧所以相對應嘅日利率咧下跌40點子，去到3.5%。全年嘅主要經營日利咧咁就保持喺10.1% 啦，咁啊同上半年都系相同嘅，每股盈利0.67元啦，末期息0.28元嘅，除正日咧8月2日啦。另外一方面咧，近期其實集團咧亦都喺市場上咧有啲回購股份嘅動作嘅。好啦，咁啊見到呢個股份咧，股價咧大概喺從15.08元咧反覆回軟啦，咁去到5月10日左右咧就跌到12.08元啦，跟住有個反彈出現咗啦。咁近日咧。股價一度有個反彈啦，升到14蚊嘅水平之後咧，再略回軟嘅，咁大概而家就喺10天同20天線之間嘅水平增持啦。有興趣的朋友咧可以留意一下啦。咁啊，你申報翻先，我係香港證監會持牌人士啊，本人同埋客户咧都冇持有上述股份。好啦，以上咧就係今集嘅內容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大家對我其他嘅評論有興趣咧，可以去秒頭搜尋翻我嘅名字，我係岑志勇。Thank you.